我喺前面開路，你哋跟實我。我去帶頭開路，你們緊跟在後吧。我喺前面開路，你哋跟實我。我喺前面開路，你哋跟實我。佢個面珠燈有一對好可愛嘅酒粒。他的臉蛋有一雙可愛的小酒窩。佢個面珠燈有一對好可愛嘅酒粒。佢個面珠燈有一對好可愛嘅酒粒。呢件事情唔係你想象中咁簡單。這件事情沒你想象中那麼簡單。呢件事情唔係你想象中咁簡單。呢件事情唔係你想象中咁簡單。你做乜笑吟吟咁望住我？你幹嘛對着我笑嘻嘻的？你做乜笑吟吟咁望住我？你做乜笑吟吟咁望住我？阿爺報夢話我知，佢喺下面好唔開心。爺爺託夢告訴我，他在下面很不開心。阿爺報夢話我知，佢喺下面好唔開心。阿爺報夢話我知，佢喺下面好唔開心。我只係普通嘅打工仔，無權無勢。我只是普通的上班族，毫無權勢。我只係普通嘅打工仔，無權無勢。我只係普通嘅打工仔，無權無勢。張凳咁兒戲㗎，一坐就冧。這凳子那麼不紮實，一坐下就倒了。張凳咁兒戲㗎，一坐就冧。張凳咁兒戲㗎，一坐就冧。追車追到我係咁唞大氣。我追車追得不斷喘氣。追車追到我係咁唞大氣。追車追到我係咁唞大氣。啲學生成日靜靜雞喺班房食嘢。學生們成天偷偷地在教室吃東西。啲學生成日靜靜雞喺班房食嘢。啲學生成日靜靜雞喺班房食嘢。啲細路喺公園玩緊捉伊人。小孩們正在公園裡玩捉迷藏。啲細路喺公園玩緊捉伊人。啲細路喺公園玩緊捉伊人。你覺唔覺得呢度有啲污糟嘢啊？你覺得這裡會有好兄弟嗎？你覺唔覺得呢度有啲污糟嘢啊？你覺唔覺得呢度有啲污糟嘢啊？杯麵同薯片係我至愛嘅宵夜。杯麵和洋芋片都是我熬夜的最愛。杯麵同薯片係我至愛嘅宵夜。杯麵同薯片係我至愛嘅宵夜。你咁大個人仲流馬尿，真係好醜怪。你已經是大人了還哭，很難看呢。你咁大個人仲流馬尿，真係好醜怪。你咁大個人仲流馬尿，真係好醜怪。你行上條斜路就見到我屋企㗎喇。你沿住坡道一直走就能看到我家了。你行上條斜路就見到我屋企㗎喇。你行上條斜路就見到我屋企㗎喇。一日到黑顧住打機，啲功課唔使做咩？一天到晚只顧着打電動，作業不用做嗎？一日到黑顧住打機，啲功課唔使做咩？一日到黑顧住打機，啲功課唔使做咩？你做埋咁多衰嘢，你因住有報應啊！你幹了不少壞事，小心報應找上。你做埋咁多衰嘢，你因住有報應啊！你做埋咁多衰嘢，
你因住有報應啊！佢有重病，時日無多，於是寫定遺囑。他患重病，時日無多，於是立好遺囑。佢有重病，時日無多，於是寫定遺囑。佢有重病，時日無多，於是寫定遺囑。我阿婆唔敢食潤，驚膽固醇高得滯。我婆婆不敢吃肝臟，怕膽固醇超標。我阿婆唔敢食潤，驚膽固醇高得滯。我阿婆唔敢食潤，驚膽固醇高得滯。唔識又扮識，咪喺度懶叻啦。不懂再裝懂，別在那自作聰明。唔識又扮識，咪喺度懶叻啦。唔識又扮識，咪喺度懶叻啦。你尋晚有冇瞓覺啊？個樣好殘喎。你昨晚有睡到嗎？樣子很憔悴呢。你尋晚有冇瞓覺啊？個樣好殘喎。你尋晚有冇瞓覺啊？個樣好殘喎。緊張關頭，剎唔到車變咗俾油。緊急關頭，剎車不成便踩油門。緊張關頭，剎唔到車變咗俾油。緊張關頭，剎唔到車變咗俾油。前面交俾你哋，等我殿後得㗎啦。前面交給你們，後面由我來守住。前面交俾你哋，等我殿後得㗎啦。前面交俾你哋，等我殿後得㗎啦。女朋友開到聲都要有啲表示嘅。女朋友都出聲了，表示一定是不能少。女朋友開到聲都要有啲表示嘅。女朋友開到聲都要有啲表示嘅。天氣濕得滯，牆同地下都滲晒水。天氣太潮濕，牆壁跟地板都滲水了。天氣濕得滯，牆同地下都滲晒水。天氣濕得滯，牆同地下都滲晒水。班細路喺度 V 哇鬼叫，我就嚟聾啦。小孩們在那鬼吼鬼叫的，我快耳聾了。班細路喺度 V 哇鬼叫，我就嚟聾啦。班細路喺度 V 哇鬼叫，我就嚟聾啦。你今次對手好強，小心啲應付。這次你的對手很強，小心為妙。你今次對手好強，小心啲應付。你今次對手好強，小心啲應付。對唔住，我趕緊時間，第日再傾啦。抱歉，我有些趕，再說吧。對唔住，我趕緊時間，第日再傾啦。對唔住，我趕緊時間，第日再傾啦。呢度生晒青苔，應該冇人打理。這裡長滿青苔，應該沒人打理過。呢度生晒青苔，應該冇人打理。呢度生晒青苔，應該冇人打理。好耐冇計數，個腦生晒銹。太久沒計算，腦袋都生鏽了。好耐冇計數，個腦生晒銹。好耐冇計數，個腦生晒銹。你點解硬係要同我唱反調？你為什麼就是要跟我作對？你點解硬係要同我唱反調？你點解硬係要同我唱反調？佢一路講一路喺度指手畫腳。他邊講邊在比手畫腳。佢一路講一路喺度指手畫腳。佢一路講一路喺度指手畫腳。
你唔好成日計較啲小事啦。你別成天在計較些小事情。你唔好成日計較啲小事啦。你唔好成日計較啲小事啦。我會錯意添，真係尷尬啦。我誤會了，真尷尬啊。我會錯意添，真係尷尬啦。我會錯意添，真係尷尬啦。你出嚟社會做事，要識人情世故。你出社會工作，要會做人處事。你出嚟社會做事，要識人情世故。你出嚟社會做事，要識人情世故。15歲嘅佢拎咗老豆部車去揸大膽車。他才15歲就拿了老爸的車子去無牌駕駛。15歲嘅佢拎咗老豆部車去揸大膽車。15歲嘅佢拎咗老豆部車去揸大膽車。呢排經濟唔好，個個都冇啖好食。最近的經濟困難，人人都沒好日子過。呢排經濟唔好，個個都冇啖好食。呢排經濟唔好，個個都冇啖好食。女朋友唔使好靚嘅，合眼緣就得㗎喇。找女友不用好看，最重要是很心意。女朋友唔使好靚嘅，合眼緣就得㗎喇。女朋友唔使好靚嘅，合眼緣就得㗎喇。你收埋啲乜嘢喺後面啊？你收藏什麼東西在背後？你收埋啲乜嘢喺後面啊？你收埋啲乜嘢喺後面啊？呢份工咁筍，俾着我就掠飯應啦。這麼好的工作，是我立刻答應了。呢份工咁筍，俾着我就掠飯應啦。呢份工咁筍，俾着我就掠飯應啦。我對於呢份工已經完全絕望。我對這份工作已經徹底絕望。我對於呢份工已經完全絕望。我對於呢份工已經完全絕望。做嘢要有頭有尾，千祈唔好中途放棄。做事要有始有終，千萬別半途放棄。做嘢要有頭有尾，千祈唔好中途放棄。做嘢要有頭有尾，千祈唔好中途放棄。你竟然見死不救，你冇人性㗎！你居然見死不救，你真沒人性啊！你竟然見死不救，你冇人性㗎！你竟然見死不救，你冇人性㗎！唔識就睇人哋點做，唔好搞亂檔。不懂就照着別人做，別亂來搞砸了。唔識就睇人哋點做，唔好搞亂檔。唔識就睇人哋點做，唔好搞亂檔。唔好同啲冇文化嘅人嘈。別跟沒文化的人爭執。唔好同啲冇文化嘅人嘈。唔好同啲冇文化嘅人嘈。乜你喐啲就同人嘈交㗎，好小學雞啊！怎麼你動不動就跟人吵架，很幼稚欸。乜你喐啲就同人嘈交㗎，好小學雞啊！乜你喐啲就同人嘈交㗎，好小學雞啊！個細路眼金金咁望實架雪糕車。那小孩直勾勾地盯着那冰淇淋車。個細路眼金金咁望實架雪糕車。個細路眼金金咁望實架雪糕車。小朋友，請你食粒糖啊！弟弟，請你吃顆糖果吧。
小朋友，請你食粒糖啊！小朋友，請你食粒糖啊！食完糖或者朱古力，記得要刷牙喎。吃完巧克力或糖果，記得要刷牙。食完糖或者朱古力，記得要刷牙喎。食完糖或者朱古力，記得要刷牙喎。條友仲未還返啲錢俾我，那小子還沒還我錢呢。條友仲未還返啲錢俾我，條友仲未還返啲錢俾我。我整多咗份三文治，請你食啊！我多弄了些三明治，請你吃吧。我整多咗份三文治，請你食啊！我整多咗份三文治，請你食啊！你哋兩個唔好拗啦，好煩啊！你們倆別再吵了，很煩呢。你哋兩個唔好拗啦，好煩啊！你哋兩個唔好拗啦，好煩啊！你尋晚又發開口夢，真係嚇死我！你昨晚又說夢話了，真是嚇死我！你尋晚又發開口夢，真係嚇死我！你尋晚又發開口夢，真係嚇死我！好心你男人老狗就咪咁小氣啦！拜託你大男人就別那麼小氣。好心你男人老狗就咪咁小氣啦！好心你男人老狗就咪咁小氣啦！家姐因為返頭假，俾親戚講閒話。姐姐因為再婚而被親戚說三道四。家姐因為返頭假，俾親戚講閒話。家姐因為返頭假，俾親戚講閒話。你兩個唔好再打交啦！你們兩個別再打架了。你兩個唔好再打交啦！你兩個唔好再打交啦！賭錢冇益㗎，唔好學啊！賭錢有害，別學啊！賭錢冇益㗎，唔好學啊！賭錢冇益㗎，唔好學啊！我成世人都未見過咁多錢。我這輩子都從未看過那麼多錢。我成世人都未見過咁多錢。我成世人都未見過咁多錢。呢度好雜㗎，我夜晚落街成日俾人撩。這一帶人口混雜，我晚上出門都常被搭訕。呢度好雜㗎，我夜晚落街成日俾人撩。呢度好雜㗎，我夜晚落街成日俾人撩。過咗半年，佢都仲未放得低佢前度。過了半年，他還沒能放下他前任。過咗半年，佢都仲未放得低佢前度。過咗半年，佢都仲未放得低佢前度。乜咁啱啊？咁都撞到你。A 那麼小，居然能碰上你。乜咁啱啊？咁都撞到你。乜咁啱啊？咁都撞到你。佢一時一樣咁，唔知佢想點。他反覆不定，真不知他想怎樣。佢一時一樣咁，唔知佢想點。佢一時一樣咁，唔知佢想點。佢不停咁打思噎，有乜嘢辦法幫佢停啊？他不斷地打嗝，有什麼辦法能幫他停下來？佢不停咁打思噎，有乜嘢辦法幫佢停啊？佢不停咁打思噎，有乜嘢辦法幫佢停啊？你都唔係18、22啦，仲學咩人去跳舞？
你都不再是20來歲的年輕人，還學人去跳舞。你都唔係18、22啦，仲學咩人去跳舞？你都唔係18、22啦，仲學咩人去跳舞？我見呢本雜誌新出，咪貪得意買嚟睇下咯。我看到這新出的雜誌，好奇就買來看看。我見呢本雜誌新出，咪貪得意買嚟睇下咯。我見呢本雜誌新出，咪貪得意買嚟睇下咯。咁耐都冇佢哋嘅消息，睇怕都凶多吉少啦。那麼久都沒他們的消息，恐怕都是凶多吉少。咁耐都冇佢哋嘅消息，睇怕都凶多吉少啦。咁耐都冇佢哋嘅消息，睇怕都凶多吉少啦。將來嘅嘢話唔埋㗎，梗係要做好準備啦。將來的事很難預測，當然要早做準備。將來嘅嘢話唔埋㗎，梗係要做好準備啦。將來嘅嘢話唔埋㗎，梗係要做好準備啦。你咁多年嚟都係單身寡佬，唔覺得空虛寂寞凍咩？你做了那麼多年的單身漢，不覺得空虛寂寞嗎？你咁多年嚟都係單身寡佬，唔覺得空虛寂寞凍咩？你咁多年嚟都係單身寡佬，唔覺得空虛寂寞凍咩？呢個女演員都幾襟睇，出道多年仲係咁靚。這個女演員樣子蠻耐看，出道以來一直都那麼漂亮。呢個女演員都幾襟睇，出道多年仲係咁靚。呢個女演員都幾襟睇，出道多年仲係咁靚。行山嘅時候只係留低腳印，唔好留低垃圾。去爬山時只留下腳印，不留下垃圾。行山嘅時候只係留低腳印，唔好留低垃圾。行山嘅時候只係留低腳印，唔好留低垃圾。唔好睇間酒樓門面咁搶眼，其實啲嘢一啲都唔好食。別只被餐館門面而吸睛，那你的餐食味道一般。唔好睇間酒樓門面咁搶眼，其實啲嘢一啲都唔好食。唔好睇間酒樓門面咁搶眼，其實啲嘢一啲都唔好食。發高燒可以好嚴重㗎，快啲去睇急症啦。發高燒可大可小，快點去看急診吧。發高燒可以好嚴重㗎，快啲去睇急症啦。發高燒可以好嚴重㗎，快啲去睇急症啦。我上個月使錢使突咗，所以今個月要慳啲。我上個月花錢花過頭，所以這個月要省點。我上個月使錢使突咗，所以今個月要慳啲。我上個月使錢使突咗，所以今個月要慳啲。呢排好潮濕，成間學校啲玻璃都有霧水。最近很潮濕，學校裏的玻璃通通都霧茫茫。呢排好潮濕，成間學校啲玻璃都有霧水。呢排好潮濕，成間學校啲玻璃都有霧水。你對我又威又西都冇用，我唔話得事㗎。你對我苦苦哀求都沒用，我做不了主。你對我又威又西都冇用，我唔話得事㗎。你對我又威又西都冇用，我唔話得事㗎。你啲頭髮散收收又唔紮好佢，點去見人啊？你頭髮零零散散的都不紮好，怎麼去見人啊？你啲頭髮散收收又唔紮好佢，點去見人啊？你啲頭髮散收收又唔紮好佢，點去見人啊？講咗唔關我事㗎啦，你黑我面都冇用㗎喎。都說了與我無關，你對我臭臉也沒用，
講咗唔關我事㗎啦，你黑我面都冇用㗎喎。講咗唔關我事㗎啦，你黑我面都冇用㗎喎。喂，你個懶瞓豬仲唔起身，唔使返工啊？你這顆睡蟲怎麼還在睡？快去上班啊！喂，你個懶瞓豬仲唔起身，唔使返工啊？喂，你個懶瞓豬仲唔起身，唔使返工啊？呢個故事嘅意義係教大家做人唔好貪心。這故事的意義是告訴大家做人別貪心。呢個故事嘅意義係教大家做人唔好貪心。呢個故事嘅意義係教大家做人唔好貪心。佢日日淨係行行企企，都幫唔到咩手。他每天只是無所事事，根本幫不到忙。佢日日淨係行行企企，都幫唔到咩手。佢日日淨係行行企企，都幫唔到咩手。有啲人係鍾意去懸崖攀石，咁鍾意玩命㗎。有些人就只喜歡去懸崖攀山，很喜歡玩命。有啲人係鍾意去懸崖攀石，咁鍾意玩命㗎。有啲人係鍾意去懸崖攀石，咁鍾意玩命㗎。呢單嘢你同我做得好好睇睇，如果唔係為你試問。這件事你給我辦得妥妥當當，不然的話要你負起全責。呢單嘢你同我做得好好睇睇，如果唔係為你試問。呢單嘢你同我做得好好睇睇，如果唔係為你試問。人老咗就想返鄉下，呢啲係人之常情啫。人老了就想告老還鄉，這些都是正常事。人老咗就想返鄉下，呢啲係人之常情啫。人老咗就想返鄉下，呢啲係人之常情啫。你啲仔女個個都出晒身，你安樂晒啦。你的子女們都出社會了，終於放下心頭大石了吧？你啲仔女個個都出晒身，你安樂晒啦。你啲仔女個個都出晒身，你安樂晒啦。坐喺你側邊嗰個人咁生面口嘅，邊個嚟㗎？坐在你旁邊的那位陌生臉孔是誰啊？坐喺你側邊嗰個人咁生面口嘅，邊個嚟㗎？坐喺你側邊嗰個人咁生面口嘅，邊個嚟㗎？你之前做過咁多衰嘢，而家都係積返啲陰德好。你做了不少的壞事，應該為自己積些陰德。你之前做過咁多衰嘢，而家都係積返啲陰德好。你之前做過咁多衰嘢，而家都係積返啲陰德好。呢個阿伯唔嘢少㗎，佢以前係世界拳擊冠軍嚟。在阿北來頭不少，他以前是世界拳擊冠軍。呢個阿伯唔嘢少㗎，佢以前係世界拳擊冠軍嚟。呢個阿伯唔嘢少㗎，佢以前係世界拳擊冠軍嚟。佢份人成日都串串貢，好難同佢合作喎。他性格囂張，很難跟他合作。佢份人成日都串串貢，好難同佢合作喎。佢份人成日都串串貢，好難同佢合作喎。自從佢俾人鬧過好多次之後，已經收斂咗好多啦。自從他被罵過好幾次後，就已經收斂了不少。自從佢俾人鬧過好多次之後，已經收斂咗好多啦。自從佢俾人鬧過好多次之後，已經收斂咗好多啦。佢面試冇準備到，所以俾人問到口啞啞。他去面試沒做好準備，被問得啞口無言。佢面試冇準備到，所以俾人問到口啞啞。
佢面試冇準備到，所以俾人問到口啞啞。佢哋一邊猜枚一邊飲酒，玩得好開心。他們邊猜拳邊喝酒，玩得很開心。佢哋一邊猜枚一邊飲酒，玩得好開心。佢哋一邊猜枚一邊飲酒，玩得好開心。